快嘅3-5年，慢嘅咪6-7年。神博士啊！但係神同我講：喂，你應承咗我全時間侍奉我㗎噃。咁我翻咗嚟。話說我入呢個神學院之前咧，有個好愛我嘅牧師啊，佢同我講，佢話：嗱，你去全時間侍奉之前咧，做幾年嘢，有啲工作嘅經驗咧，對你將來去侍奉神咧好有幫助。咁我聽佢講啊，做嘢嗰幾年咧，放假咧就翻去大陸探我嘅阿爸。我阿爸喺大陸做嘢10幾年啦，喺工廠裏邊做嘢10幾年。一次咧，我就同佢食飯，食完飯咧，突然間揸車咧就載咗我去個空地。個空地咧好似葵芳嗰個球場咁啊，爛地一塊嚟嘅啫，即係沙沙塵塵。上高啊起咗棟即係鬼五馬六嘅樓，即係得磚頭啊，連線灰都冇咁樣嘅咧。咁我老豆就突然間同我講啦，佢話：阿仔啊，你讀完一個教育系碩士，不如翻嚟大陸發展下。我哋國內啲同胞咧覺得月光都係外國嗰啲圓啲㗎，即係你掛張沙紙出嚟，天恩幼稚園咁樣都 OK 㗎。係咪？主恩幼稚園都 OK 㗎，大有大做，細有細做啊嘛！嗱，笪地我買咗啊，呢層樓冇用㗎，粉飾下即刻可以做幼稚園㗎啦！哇，諗下出奇蛋喎，一次滿足3個願望，可以做老師，可以創業致富，最重要係我阿爸同我講：你翻嚟陪我住啦！一次滿足3個願望，好吸引係咪？我坐喺架車度，我都唔識點樣答我阿爸，呆咗。神就同我講：你應承咗我全時間侍奉㗎喎。我想講咩呢？我哋中間有警察，我哋中間有老師，我哋中間有唔同行業，有商人，甚至乎我哋係家庭主婦。喺我哋為神獻上、為神服侍、為神堅持嘅過程裏邊，總有引誘喎，總有難處嘅喎，總有問題嘅喎。我哋願唔願意堅持神俾我哋嗰一個嘅身份，嗰一個使命，將生命獻俾佢，喺我哋嘅工作嘅地方見證神、榮耀神，做一個得人嘅老師，做一個見證神嘅警察，做一個可以將福音帶俾佢員工嘅商人呢？獻上活祭到底有冇秘訣嘅呢？係有啊！聖經裏邊講咗幾個秘訣俾我哋聽。當我哋面對困難，我哋覺得好難去獻上活祭嘅時候，我哋應該點做？第一就梗係學習耶穌啦。以弗所書第5章話：正如基督愛我們，為我們捨了自己，當作馨香嘅供物和祭物獻與神。耶穌全能嘅神將自己掛喺木頭上，佢呢一個咁樣嘅犧牲、咁樣嘅獻祭，點解可以做得到啊？其實就係2個字，因為耶穌捨己咯。佢為咗我哋嘅緣故捨棄咗自己。我哋今日去愛神、領受咗神嘅恩典之後，我哋好少想到耶穌，好少想到神，常常都係想到我自己。我哋會想到我想要啲乜，我嘅理想，我嘅希望，點樣我會開心啲，點樣我會快樂啲。我哋好少問神啊，點樣你會開心啲？神啊，點樣你會快樂啲？我哋好多時話我要達到呢樣，我要追求呢樣，我要得到呢樣。我哋好少問神啊，你想追求啲乜？你想達到啲乜？你想得到啲乜？我喺生活裏邊好少想到神，好多時想到自己。如果我哋能夠多想神，多經驗神，多思想佢，我哋就唔覺得獻上活祭係咁困難。聖經裏邊有一個典範，舊約裏邊咧有一個人叫做以斯帖。話說咧喺亞哈隨魯王嘅年代咧，猶太人咧係做二等公民嘅。咁咧佢哋猶太人活喺呢一個國度嘅裏邊咧，冇乜人識嘅。但係咧裏邊有一個好惡嘅官叫做哈曼，佢咧想人跪拜佢，偏偏啲以色列人唔拜噶嘛，佢淨係拜神嘅啫嘛。激嬲咗哈曼，哈曼點咧？哈曼決定咧從呢個地方裏邊殺晒所有猶太人。當時以斯帖佢被揀咗成為皇后，點解啊？因為人見人愛，車見車載咯。
但係冇人知道係猶太人嚟嘅喎。當呢個大難臨到呢個民族嘅時候咧，其實以斯帖可以置身事外，佢可以繼續做自己皇后，繼續享受榮華富貴，當睇唔到。但係當佢嘅養父挑戰佢，你要為神去獻上，以斯帖點做咧？好啦，我哋叫書珊城嗰個地方，所有嘅人，所有嘅以色列人禁食3日3夜，我又禁食3日3夜，然後我去見王。見王呢個唔係我哋而家去敲門見你呢個老細嘅。以前喺嗰個地方見王咧，如果你冇俾佢召見，你自己去敲門咧，殺頭啊！但係以斯帖點做咧？佢同佢嘅個養父講：我去，死就死吧。為着呢一個以色列人嘅，即係嗰一代嘅人嘅祝福，為着佢哋嘅生命嘅緣故，佢放低咗自己嘅益處。佢唔再想自己係皇后，佢想嘅係咩啊？犧牲自己，可能可以救到佢哋嘅民族。如果今日我哋能夠學習呢個死就死吧嘅心，獻活祭再唔係一個難事。同你隔籬嗰個講，死就死吧。聖經話第二個秘訣係咩呢？我哋可以盡心、盡志、盡力愛神，又要愛人如己，就比一切嘅燔祭和各樣嘅祭祀好得多。越戰呢，喺1975年結束，淨係北越呢已經死咗110萬人，美軍死咗5-6萬，傷亡失蹤不計其數啊！越戰結束之後呢，有一個美軍打電話翻屋企，同阿爸講：阿爸，我平安無事啊！我2個禮拜後就可以翻屋企啊！哇！呢個美國嘅家庭，呢個爸爸聽到之後，梗係好開心啦！隔離所有啲仔出去都係翻唔到嚟噶嘛，係咪？阿仔，你既然平安無事，咁你快啲翻嚟啦！開心到飛起。阿仔就同佢講：係啊，我就翻嚟，不過我有個請求，阿爸，你可唔可以俾我帶一個朋友翻嚟？我呢個朋友同我喺戰場上高出生入死，但係咧打完仗之後，佢已經無親無故啦，可唔可以俾我帶埋佢翻屋企同我哋一齊住啊？呢個阿爸聽到阿仔話要翻嚟，嘅乜都應承啦。好啊，仔，你快啲翻嚟，帶埋你朋友翻嚟啦。呢個時候阿仔就講：但係有個問題啊，我呢個死黨咧打仗嘅時候咧盲咗一隻眼，斷咗隻右手，冇咗隻左腳哦。哇！呢個阿爸聽到，你梗係要諗清楚先啦，阿仔，你明噶啦。戰後我哋經濟不景係嘛？即係如果屋企有一個咁嚴重嘅傷殘人士，我哋好難照顧，好影響我哋嘅生活噶。不如咁，你先翻嚟，我哋從長計議啊！講完之後，阿仔收咗線啦。2個禮拜。阿爸諗住個仔翻嚟噶啦，點知佢見唔到佢自己個仔，佢收到一封美軍基地寄嚟嘅信，佢認屍，好驚訝！我個仔唔係打仗都冇死到，要翻嚟噶啦咩？點解基地突然之間過去認屍嘅？好沉重嘅心情飛咗去，佢一見到呢一個仔條屍，佢就明白，佢個仔冇咗一隻眼，冇咗一隻手，冇咗一隻腳。原來個仔就係擔心自己咁殘缺，翻咗去陀衰家，問下佢老豆，佢老豆以為係人哋個仔，就覺得陀衰家咯。如果你係老豆，係自己個仔，你叫唔叫佢翻嚟啊？我哋會叫佢翻嚟，但係人哋個仔就要從長計議啊嘛。愛自己愛嘅人好容易，愛其他嘅人好困難。如果你問過阿爸，佢願唔願意重新選擇過？佢會。我哋成日覺得愛人係蝕底啊，愛人如己冇着數啊。呢個故事話俾我哋聽，神教我哋要愛人如己，係叫我哋得祝福。有陣時我哋以為好蝕底，但係其實係我哋得祝福嘅方法。最後秘訣3，當我哋覺得獻祭好難，獻活祭好困難，神點話俾我哋聽呢？佢話神設立咗耶穌為挽回祭，就係憑住耶穌嘅血，藉着人嘅信，要顯明神嘅義。喺呢度講咩啊？
耶穌自己成為咗獻祭，首先獻上咗自己，以致我哋可以跟從佢。佢呢個獻祭係顯出耶穌基督嘅愛啊！當我哋能夠從佢嘅愛裏面支取力量嘅時候，我哋就有能力獻呢個祭。幾年前有一套電影叫做就講述咧1956年嘅時候，有3位美國嘅宣教士，佢本來住喺一個文明嘅美國嘅地方，乾淨舒適，但係佢決定咧去到一個亞馬遜河嘅流域，連文字同埋語言都溝通唔到嘅地方，叢林啊，想唔想象到啊？去叢林，去嗰度做咩咧？去嗰度咧，希望幫助一班土著改善佢哋嘅生活，讓佢哋認識神嘅愛。佢第一次見到土著，呢3個宣教士第一次見到土著嘅時候，呢啲土著溝通唔到，用矛咧殺咗呢一啲嘅宣教士3個。第一次見到飛機，哇，飛嚟飛去，好奇怪，攞石頭掟佢。到飛機落嚟之後，見到3個白種人，未見過噶，着恤衫西褲啊，怪獸嚟噶，外星人嚟噶，溝通唔到，殺咗呢3個宣教士。當呢個宣教隊伍咧去揾翻呢啲宣教士嘅屍體嘅時候，覺得好奇怪，點解啊？因為原來每個人身上都有槍嘅，佢哋有足夠嘅能力去保護自己嘅，但係佢哋一發子彈都冇射過。點解啊？係咪啲土著太過出其不意啊？唔係，原來佢哋明白，佢哋嚟呢一度係因為神嘅愛，佢哋嚟呢度宣揚嘅係神嘅愛，佢哋唔願意用槍打呢啲嘅土著，佢哋寧願犧牲自己去表達神嘅愛。今日我哋講活祭，我哋問呢啲宣教士邊一度得到呢一個力量，連自己嘅命都唔要？因為佢哋深深被神嘅愛感動，去體會耶穌嗰一份獻上，以至佢可以將自己嘅生命擺上去。故事未完，呢3位宣教士唔係淨係自己去噶，成個家庭一齊帶咗去亞馬遜河噶。呢個宣教士被殺嘅消息傳翻去呢3個家庭，當然係悲痛欲絕啦。其中一個家庭咧，佢個仔仔咧當年只有5歲，10幾年之後，呢個宣教士嘅仔仔長大成人，並且咧喺美國成為一個成功嘅生意人。不過咁，佢亦都因為神嘅愛，決定擺低呢啲生意，唔再做商人，帶住自己建立嘅家庭，再一次飛翻去亞馬遜河呢一個部落，就去侍奉，就去宣揚福音俾呢啲曾經殺咗佢爸爸同埋佢爸爸最好嘅朋友嘅地方。我哋問，乜嘢使呢一個宣教士能夠繼承佢父親嘅位置，將自己嘅生命再一次獻上？神嘅愛今日呼召我哋，提醒我哋成為佢嘅活祭，我哋願唔願意呢？當世界嘅人都忘恩負義，甚至乎恩將仇報，我哋行善行到好灰心，成日俾人整蠱啊嘛，好困難嘅時候，神話你願唔願意因着佢慈悲獻上自己成為活祭呢？我哋願唔願意認識神嘅愛，並且回應神嘅愛，將我哋嘅生命擺上，將我哋嘅主權交俾我哋嘅神呢？我哋一同起立，請大家低頭默想一下過去嗰1個月嘅時間，喺你生命嘅裏邊，神有冇啲嘅祝福，有冇啲嘅恩典，有冇啲嘅保守，你係可以感謝佢嘅？我哋開聲為神嘅祝福向佢獻上祈禱。